今日再次嚟到我好中意嘅金色不如归啊！点解要嚟呢？因为佢有个新面推出啊！仲不特止，仲有个劲人嚟咗。我哋揾下佢嘅踪影先。嗱，见到佢个背影啦，知唔知佢系边个？佢就系金色不如归嘅创办人山本敦之先生，特登由日本飞过嚟香港煮碗面俾我食。佢唔系煮俾我食，煮俾大家食。佢会介绍呢一碗新嘅拉面俾大家。一路睇住佢整咧，我觉得特别紧张啊！其实几年前咧，我喺东京排队食嘅时候咧，系见过佢整嘅，系睇住佢整嘅。嗰度啊再逼啲，呢度环境啊舒服啲啦，可以多啲空间俾佢发挥啊！嗱，就嚟上啦，我碗汤面，呢碗就系最新嘅螃蟹拉面。哇，好靓啊！好香啊！哇，个面质一如以往，弹口，口味系我好中意嘅感觉。仲有呢啖汤啊！香浓到不得了啊！啲蟹味好似十几廿只蟹匿埋啲汤咁，仲有哇呢片肉亦都系好松化噶。如果唔系啲汤咁好饮，我点会饮晒啫？见底啊！你见唔见到啊？嗱，跟住试下个蟹肉饺子啦。你睇下啲蟹肉。好正啊，好新鮮啊，啲蟹肉鮮甜鮮甜美味，咁難得見到山本先生，捉佢傾下偈先。今次係山本先生第幾次嚟香港啊？3年。同三年前嚟嘅感覺有冇咩唔同？有冇周圍去行啊？香港？香港いろいろ回られたりしたんですか？いや、そんなにはもうほら、ラーメン作るのが専門で来てるので。我幾年前都有喺東京度食過。咁我覺得好好食，我排咗半個鐘頭就去食。30分ぐらい行列に並んで、食べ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。多謝さん、好、お疲れ様。